In progress。OK，嗱，我哋唔係好荒謬嘅，就所以亦都唔好覺得係我好多嘢講。咁但係嚟講咧，因為我咁少見面啦，網上畫班又有，咁第幾日就呼籲咧，網上畫班邊個想參加，有邊個朋友想參加，有乜，by all means join 我哋我絕對我絕對歡迎添，因為咧正好似話咁講，即係而家好似即係已經係一個。好得意成就咗個事工啊！咁既然一個事工嘅時候咧，我更加希望係可以可以做到撒種子啦，可以做到呢啲嘅功夫啦。咁可以咧係藉此咧就係成就某啲東西，天父要我哋做 ，make us everybody 都係一個嘅器皿，咁最好啦咁點解轉咧？翻嚟就即係畫畫佢本身咧就好似變咗一個。即係 side business 喎，即係 side dish 喎，嗰個唔係我最想要嘅嘢。咁但係無論點都好，都有承載工具㗎，唔係講白話㗎。咁所以我哋畫分彩，咁我哋畫分畫咯，係咪啊？咁去翻最基本嗰度。咁咧就睇咗咁耐咧，就發覺同學咧好多時咧都係會遇到一啲問題嘅。咁遇到咩問題咧？最基本問題咧？就成日問老師乜點畫咁由我咁俾翻一個脫胎換骨嘅大家諗，畫畫咧就唔係學點畫嗰樣嘢，知個條魚點畫，嗰個石點畫咁你就係成千上萬咁多嘢，你怎能夠可以每樣都講到咧？咁其實咧嗰個就係最緊要咧，你悟到即係畫畫嗰個原理喺邊度咁你就會明白㗎啦。咁亦都好似我初頭咁講，如果你從嗰個咩點畫先一路 build up 曬所有嘢咧，你用好多時間，但係嗰個亦都係支持你個 passion 嘅一個方法。即係你當然你睇到啲嘢靚，你想畫啦。咁呢個最基本啦。小朋友一見到咩就攞支筆，攞個喺揾啲喺個沙嗰度都畫一輪，咁佢又好過癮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對一啲見到嘅文件。或者從我哋嘅 artistic 嘅mind 手法去表達嘅一種嘅即係 instinct 嚟嘅咁小朋友已經識畫畫㗎啦，咁我哋咁大個人當然會識畫畫啦。但係好多時就即係的確咧，就比以前咧教壞咗啦個個都畫棵樹咧點咧，就係上面圓，跟住一個樹幹，個雲咧就計太陽計一個圓咁咁紅色嘅。但係有幾太陽係紅色嘅，你見到紅太陽就大鑊啦有改朝換代嘅咁但係小學老師個個都咁樣教，咪即係嗰個咁教，咁我哋就教壞咗手勢，亦都係話個老師就我今日教你畫個兔仔，畫個兔仔，但係其實嗰個重點咧就唔係嗰度，即係畫畫個重點咧，其實第一就係我哋一個天性嚟嘅。本性嚟嘅。第二咧，我哋其實係想用嗰樣東西咧，去表達嗰啲嘅感覺，等於好似文字一樣。有人就寫一篇好靚嘅詩，寫一套好靚嘅文字，講一句咩説話，一個擁抱，都係表達我哋心裏邊一啲。畫畫都一樣。但好處就係畫畫嘅時候咧，俾人哋咧就無遠弗屆。你可以而家經互聯網可以 send 俾人哋或者可以。再複印可以做書籤用乜好多功用嘅。咁所以呢個咧我就 leave it open，你中意點用就點用但係亦都唔好以為我哋畫得靚先至係乜嘢。好似我之前講，你畫得唔靚或者乜嘢，你只能經過呢個係表達到你自己個感情嗰種對別人嘅愛，對呢個世界嘅美麗嘅東西嗰種嘅欣賞咧，就 good enough 㗎啦。咁所以咧，我想大家畫嘅時候咧，除咗才下眉頭腳心手咧，就係放開自己懷抱 ，enjoy 呢個過程。enjoy 個過程咩咧？有個 stick 喺呢度畫咧，個感覺咧已經係好舒服㗎啦，已經係嘛？聽嗰啲聲音，咁嘅聲音咧，已經係好舒服㗎啦，係嘛？咁但係我發覺咧，原來大家畫呢幾筆咧，都好多人畫得唔好㗎喎。咁嗱，呢個係一個重點嚟嘅。點解咧？因為點用力用幾多力畫幾多筆點先可以分到佢勻循
咁其實真係好巧妙喎，講唔到咁多㗎。咁你一定經過你自己嘅 practice，你日日去 explore 一支 stick 有咁多個圓嘅 stick 咧，有好多個邊緣，有呢個邊緣，佢可以係直，可以畫圓，喺唔同嘅角度，佢可以畫到啲唔同嘅mark 出嚟。嗰啲 mark 係點樣去變化咧？佢係千變萬化嘅。呢個就係你去 explore 嘅一個方法。咁如果顏色嚟講，一個顏色同另一個顏色去溝嘅時候咧，呢個你又係可以 enjoy 到嘅嘢。你諗下，呢個顏色幾靚，靚到不得了。如果有漸進嘅時候，有一個顏色加另一個顏色，一個漸進嘅過程幾靚，係咁多㗎啦。你翻嚟攞翻個顏色出咁，你應該已經好過癮嘅啦，已經唔使搞咁多嘢啊！你明唔明啊？咁啊，我覺得最奇怪咧就係畫畫咧係完全冇時間性。你一坐喺嗰度畫咧，就幾時都唔夠時間。永遠都係當你係最興起畫到最過癮嘅時候，幾乎最 critical moment 咧，就有幾樣嘢發生。一就天下嚟㗎嘛，第二一老婆叫食飯，最神就係咁啦。仲有一樣嘢你個電腦對住嗰個咩，突然間啪一聲，即係 time out，你要搞到咩話？咁呢都係好奇怪嘅嚇。咁但係無論點樣好咧，就在下眉頭，卻上心頭。你用另一個角度去睇你嘅喺睇你嘅景物，將呢啲景物咧係轉咗落。如果用粉彩點去表達咧，咁呢啲就已經係一個咁嘅過程咧，其實已經係好 enjoyable 嚇。咁希望你哋可以從呢啲嘅地方去 enjoy。咁就 rather 係好緊張咯，今要交功課，冇得功課我又唔敢上堂啊，或者乜no，我永遠唔會話你好耐冇交咯。但係知唔知你講出咗我個心？但係調翻轉頭咧，但係我中意聽你上堂，係嘅學到嘢喎。但係另一方面咧，又真係唔好介意咧，我就好少讚人，我彈多過讚。咁唔係我唔欣賞嘅，而係即係我覺得我讚你咧個好處比我彈你嘅好處少，所以就讚得少。或者調翻轉頭咧，我就喺度炒你邊度做咯，邊度乜應該點樣樣。喺感情底下咧，就可能咧，如果唔熟嘅就梗係覺得真係好鬼麻煩嘅，人都唔讚我嘅啊。咁但係讚亦的確有咩嘅？如果一欣賞一讚咧，呢個係顏色做得好好。但係呢樣嘢又好好嘅 implant 咗佢即刻你就將呢樣 consolidate 咗。咁所以我都希望可以靈活去使用讚同咩啦。但係總之我就要提大家，千祈我去彈你嘅時候，千祈唔好介意。我唔係想即係你唔開心，又我希望快啲進步。好嘛？咁嗱，又講另外一樣嘢咯喎。講完呢樣，就講到咧好時我哋畫畫嘅時候咧，我最初嘅經驗咧畫畫咧。一對住顏色，我就飆汗嘅，因為我唔知老鼠拉龜都唔知用邊度好。咁我諗相信大家咧都可能有同一個經驗嚇。咁又跟住要畫嗰樣嘢，我由邊度畫先咧？你又唔知咯。咁於是乎咧，你就覺得好緊張啦。咁其實啱啱咧，如果從呢個角度去切入咧，你就會好常咧就係睇細就唔睇大，即係所謂睇細咧唔睇大係咩叫細？第一細者就係呢樣嘢點畫啊？個色點揸啊？或者係啲顏色點配搭先至會靚啊？或者畫出嚟點先叫似啊？全部呢啲都係我哋箍死我哋嘅方法。你做唔到嗰度你就已經覺得我失敗咗咯喎。嗰先就冇失敗嘅，亦都冇境界嘅。你畫出嚟嘅 style 咧，你就係你嘅 style。咁我除咗呢一啲嘅你嘅方法係令到你好難進步之外咧，你嘅 style 咧，我係盡量希望咧保留你嘅 style。咁所以喺同學之中，而家已經發覺有好大堆嘅同學咧，
就佢有佢自己嘅風格嘅嚇。譬如明飛中意用黑色嘅咁啦嚇用黑色嘅紙啦。咁有好多人都唔同㗎。有一啲同學咧，有啲另外一班嘅同學咧，佢有一個同學佢就好中意好鮮豔顏色嘅。我就好中意用好低沉顏色嘅或者係好淡顏色嘅。咁個人都唔同，玉落筆嘅方法都唔同。咁但係有啲亦都係不變嘅。咁我就想大家咧去集中喺不變嗰部分，咁就唔好話處處諗嘅技巧。所以不變咧，我最近我就開始，喂 ，hello， 喂，係 ，hello， 稱呼你啊？我叫 Serena， 我記得你。你記得我見住你望住你一路咁點解唔叫？我翻嚟好短時間啫。而家我下個禮拜中計唔俾，我29就。你睇下有冇翻？有。哦，一齊翻。佢而家就有啲感冒喺屋企攤喺度。喺度唞下啦。梗係啦。咁我就出嚟，但係呢幾日咧，或者呢個禮拜啊，一路到尾啊，就日日都要腸胃受苦咯。太多人，你知唔知我忍得幾辛苦啊？你都唔知。即係話一樣咁多零食。我真係多謝安慰我真係。前面咁樣行過，見你都冇反應咁算啦。我嗌咗聲你唔得唔開。係咩？都聽唔到啊？因為嗰個位有陣時行過可能錯。係咪琴日朝啊？你講？你都唔知，佢要趕住，你都唔知，我趕住時間。其實我都係有一樣嘢未做嘅。琴日我其實想一嚟到咧，我就奉獻咗先。我行過我就望一望，哎呀，死啦仲趕住上邊喎。唔緊要啦，你咁樣講咪得咯。我下一次下個禮拜一齊做埋啦。好啊。好嘅，好啦。多謝。我唔阻你啦，不過我哋嚟同你打下招呼啊。多謝，thank you，拜拜。嚇29日就仲有一個人。好。咁你慢慢。好，好。咁我最近咧就開始一樣嘢啦，就做一樣好得意嘅嘢，就水彩啦。咁啊，其實我畫畫嘅過程咧就好得意嘅，水彩開始嘅。即係有一日我突然間發覺，我如果中意畫畫，我而家唔開始就不得了啦。於是乎咧就嗰次就喺 Sydney 就喺個商場嗰個搞嗰個銀行嘅嘢啦。咁我就喺隔離啱有個嗰啲賣 art supply 嗰啲咁啊，邊入去。咁個門口棟一個畫架喺度，咁啊話明呢個係特教喎，咁嗰個仲走出嚟，呢個係特教咁我都冇辦法啦，我都唔識畫畫。咁但係嗰日咧，我就買咗一啲畫紙啦，一堆畫筆啦，一盒顏色啦，咁我就開始做。原來畫係好困難嘅，唔容易嘅。咁開頭真係畫得好肉酸啦，係嘛？咁甚至咧就受辱添啦，幫你受辱都好笑。咁我話即係啲顏色咁樣，我不如咧就買啲顏色喺香港買啲顏色。咁我用我嘅理解啦，係嘛？即係顏色好容易啫嘛，三原色，一個紅、一個黃、一個藍，咁咪得咯，大支。咁我就係買3種顏色，3個 watercolour 一個咩？咁佢咩藍色啊？係咩黃色啊？咩又最 pure。係啊，即係其實原來咧，即係畫畫嗰個裡面嘅一啲嘢咧，係比我哋所即簡單去思考嘅咧，係複雜好多嘅。咁所以其實如果大家睇得到，我就好多時咧就好集中講一啲理論性嘅嘢。咁由理論性嘅嘢再 expand 出嚟咧，就係啲顏色點樣分配啊咁樣。咁故此就新嘅同學或者唔熟嘅同學，你可以重新去睇我有幾個 basic video 嘅，你睇翻嗰啲，佢裏面交代啲顏色點溝啊，大約嘅嘢咁嗰個係好solid嘅，你一定會幫到你嘅。你唔明你睇多幾次，咁睇多幾次嘅時候咧，你就慢慢會進入我
即係想你入個境界，就起得叫咩顏色係咩顏色啦。呢個黃色，咁呢個係咩？呢個又黃色，咁啊咩咯？有啲仲衰，呢個咩藍色啊？呢個效果藍，嗰個咁咪即係等於冇到咯，係咪？即係其實係一個好準確，即係呢個係一門嘅技巧咧，係可以好準確，可以好準確有名有姓啦，有乜乜啦。咁呢個咧我就不再喺度交代啦，因為好 basic 嘅嘢嚟嘅。咁你睇個 video 裏邊有講嘅。咁但係我想分享嘅係咩咧？就話我用水彩咧畫咗幾畫，咁發覺唔係喎，水彩有一個咩金昆蘭。但係有一日咧就去食飯咧飲酒啦，咁有啲紅酒倒瀉咗少少，咁手痕咧就喺嗰度畫，不過畫到畫嘅喎咁。因為嗰陣時開始咧就走去買咩咧？買啲女人嗰啲哇又得喎！哇 shadow 咁少顏色，即係佢都係金色啊！呢啲唔 like 啦。咁行入去隔離嗰個 art supply 嗰度，咁咧就買入品彩啦。咁一買咧，竟然我撞到呢個叫 Rembrandt 嘅牌子。咁呢個 Rembrandt 嘅牌子咧，我嗰陣時亦都冇知道即係點用嘅。但係 Rembrandt 嘅牌子咧，原來係啱啱適合我需要。就係佢一半硬，唔硬唔軟嘅嘢。咁其他就一係好軟，一係好硬。好硬嘅咧就好粉係唔靚，好軟嘅亦都好難去運用。但係啱啱就適合呢個。而點解會適合我呢個咧？就因為我而家畫呢個畫嗰個嘅筆法啊，各方面嘅嘢咧，係原來係脫胎於咧，可以用毛筆咁嘅方法。即係中國人毛筆就軟嘅，咁一個硬嘅點可以當毛筆咧？咁我就用我手嘅軟滑度啦，係嘛？去形成同一樣嘅嘢啦。佢又可以將呢個筆咧能夠用嘅時候咧，咁佢咧就係一條魚咯喎，我係一條魚咯喎，係嘛？咁你再加多兩錢肉緊，再用啲其他顏色喺上面再畫嘅時候咧，咁佢就可以有個混色啊，有其他嘢。咁越搞就越興奮，越搞越過癮啦，即係原來相當容易嘅，就唔係真係好似我哋諗咁艱難嘅咯喎，咁由嗰陣時開始咧，就開始轉入呢度啦。咁但係一路嚟講咧，我就冇跟師傅嘅，因為咧我呢個人就好衰嘅，即係好 arrogant 嘅，我係唔中意跟人學嘢嘅，即係我中意自己去摸自己去乜嘢嘢，同埋咧。我最怕就係有一個人佢講啲嘢唔啱聽，令我唔尊敬佢。我又要學佢啲嘢，我就真係唔掂㗎啦。咁係由嗰陣時嘅學校老師都係咁。我幾科學得唔好嘅，都係個老師，我覺得佢係呢個麻煩，咁我就出單嘅。咁呢個係我嘅困難嚟㗎。咁我係唔中意跟人學嘢，我中意自己去摸。咁但係當然咧，我都係睇好多書嘅。樣樣書，我去買書嘅時候可以去壓書成個 shelf。我揀咗幾本出嚟，咁呢樣我買嗰幾本，嗰期唔係買嗰幾本，我買呢幾本嘅之外嘅所有，咁所以好嘅真係。同埋我有個理論咧，就係你唔好論先買書，如果一本書裏面咧，佢教到呢一樣嘢係你受用嘅咧，你就真係值回票價啦。咁而寫書嘅人咧，寫個書嘅人係咩啊？都係佢嘔心瀝血嘅作品嚟嘅。佢將你即係最好嗰啲嘢攞出嚟，咁呢啲係咩啊？咁呢個未必包括而家嘅，而家個個都想揚名立萬，個個喺呢度抄嗰度抄，又叫出書啦。咁所以你見到有啲北京經傳或有啲咩嘅咧，咁佢都好多書。咁嗰啲唔好講啦，但我講傳統嘅書，你其實可以喺度學到好多嘢。咁我亦都有好多書咧，我都揾咗好多電子版嘅。如果大家想要嘅時候咧，或者有咩需要咧，我都好時會送個電子版出嚟俾你，咁你可以係睇書咯，係嘛？咁好啦，咁畫到呢啲嘅時候咧，就 exactly 好似我初頭正話講分享啦。我哋畫畫嘅時候咧，我哋就由最少少咩嘢唔識，由嗰時俾人窒過話咩顏色個次開始，到而家每個顏色我都認得，知道有名有姓，我叫咗出嚟，咁佢裏邊就好 feel。咁而咧，我亦都係對買呢啲嘢咧絕不吝嗇，顏色幫唔得，即係我要試啊！你明唔明啊？呢盒啱唔啱？嗰盒啱點用？紙我又係試，
買埋好多堆埋晒，堆到咧，我而家變咗喺屋企裏邊咧，我成層係一個 studio 嚟，講出嚟廿億啊！成層都係擺滿晒畫紙，擺乜嘢嘢。咁所以嚟講，但係從呢個裏面咧，我學到嘅嘢咧，我就同你分享，慳你好多時間，慳你好多錢，慳你咩？因為紙又好考究，顏色又好考究，幾時用邊樣嘢都考究，同埋呢啲係咪都貴嘅嘢嚟？千幾蚊一盒，嗰啲咩顏色有幾多錢，紙有幾多錢？咁你如果用錯咗嘅時候咧，就俾個錢咧阻住你個發展，咁呢個就冇啦。咁故此嚟講咧，呢啲係我最基本咧可以幫大家去上位嘅嘢。咁好啦，嚟到呢度啦，而家可以話咧，要有一幅畫或者見到一樣嘢咧，我而家就已經可以係我見到我就可以去畫出嚟，係已經冇咗嗰種中間嗰種嘅邏輯性啊！嗱，咩叫邏輯性咧？我最中意比喻咧就係拍飯夾餸。咁有外佬拜壽，佢老婆就掹嗰個條繩，咪一掹咁佢就夾餸。咁佢睄到佢差唔多食中食到咗，佢又整掹兩下，佢又扒一扒飯。咁佢要做呢啲嘢。咁但係即係我哋亦都係一樣啦。譬如畫畫嘅時候咧，我哋先頭我就會解釋嗰個筆點轉嘅時候出現嗰個陰影啊，各方面係點樣。但係到某一階段嘅時候咧，我就想令大家訓練到嗰個階段。你見到你想有乜嘢，你攞出嚟，你就曉得點樣去將嗰樣嘢用你自己表達出嚟啦。譬如我想畫一塊一個咩，咁就畫到出嚟。如果想畫一個草，咁就咁啦。或者甚至有啲特別嘅情景咧，你用呢個嘅時候咧，係好多唔同嘅形狀啊，好多咩咧，冚唪唥畫到出嚟嘅。向上又得，向下又得，轉彎又得，咩都得。我就想你練到咁，所以喺嗰個情況下，你一見到個花草樹木或者咩，你中意見到嘅時候就攞支筆就去掃出。咁如果你做到個境界係得嘅時候，再加埋，如果你話我仲有顏色係可以配搭嘅，加埋上去，咁你出嚟嘅嘢咧已經係可以係見得人賞心悅目㗎啦嚇。咁但係呢個一定係要自己 practice。咁 practice 嘅方法咧，唔需要成日幅畫㗎，只係畫一忽得㗎啦。話你有興趣嗰忽啊。咁而家有Terry 啦，係最叻啦，佢畫一半。我見到佢啊，我中意咁㗎。你就係畫嗰半，其他嘅模糊晒佢，我唔想畫，冇問題。其實嗰半已經令人覺得咩？將佢想像空間擺嗰度，佢就完美啦。畫一個女人靚嘅面咧，你如果兩邊畫到佢平衡咧，係好難。你畫一邊，另外一邊用頭髮遮住佢，咁嗰邊就係完美。係嘛？咁呢啲就係畫嘅人嘅啲學講嘅嘢啦，係嘛？咁嗱，講到好多顏色啦，好多顏色。咁我發覺咧，啲顏色咧多到我都唔知點用，有啲甚至咧就開都未開過，或者一開咗之後咧冇用過。咁我同大家都講過啦，我有顏色喺網嗰度當死咩啊？即刻走去買。你話我嗰陣時畫緊綠色嘅樹啊嗰啲嘢。佢有90個綠色，哇！呢件事真係覺得驚為天人啦！即係買翻嚟而家用一次半次唔好用，即係佢做唔到我要嘅嘢，即係或者我佢仲困難。咁而家慢慢做下嘅時候咧，就已經去到一個階段咧，就係你唔係好需要嗰啲嘢，但係你睇到咧你就已經知道係咩。咁佢裏邊咧係有一個邏輯嘅，咁我就將個邏輯同大家分享。咁如果你能夠係用編呢嘅方法，即係出去寫生嘅方法咧，咁你又會體會另外一樣嘢㗎。咁我試過啦嚇，去編呢咧就唔係咁過癮嘅。第一，嗰次去 Three Sisters， 即係行山，你知個平台啦，大風度吹，咁嗰陣時擺啲喺度嘅時候，又撳住張紙，又要咩？又撳住個頭，又撳住頭髮，一陣間又嗰啲紙又會喐。咁仲有一班人喺側邊，咁仲有光咧，原來睇唔清楚嘅，啲光射埋嚟嘅時候，啲光射落嚟嘅時候咧，紙又睇唔到，筆又睇唔到，顏色睇唔到。咁但係嗰次發覺咧，原來咁係考慮功力嘅。咁於是嗰次去畫咧，就我唔理啦，即係好似我而家畫，我睇唔到我都照畫，即係仲用我諗住啱嘅方法就畫落去。咁原來咁得。
因為如果你喺個理論上面你明白嗰啲係咩色，咁係咩色，咁所以如果係跟得多嘅同學已經開始成日明白我講咩，一樣嘅三個顏色，一個本身顏色，一個反光嘅陰影，個陰影色點嚟嘅，咁呢啲啦我唔再喺度裏面再講啦，而係你如果上去網我嗰個 video 咧，全部都應該係有交代嘅，你睇翻你就會明白㗎啦。咁如果咁嘅時候咧，你就跟住嗰啲你嘅理論喺度攞啲顏色，又翻去畫完出嚟再睇，又唔錯喎，都幾好喎咁所以呢個就係嗰個情形啦。咁點解我講到去到呢個階段嘅時候咧，你覺得行嗰條路一去到有少少盡啦。咁我於是乎咧，其實嗰陣時我亦買咗好多 watercolor。咁所以話我而家再唔開始 watercolor 咧，呢啲就嘥㗎啦。咁於是我又試下 watercolor，點知一踩落 watercolor 嗰度咧，就發覺哇，又去咗另外一個嘅好深嘅水很深嘅地方，哇！幾乎冇頂嘅就係又好難搞其實，因為佢點解咧？佢要控制個水，控制佢濕到咩？控制水嘅流量，控制個 pigment 點喺上面分佈，仲有好多嘢。但我又參考到原來啲好多好叻嘅畫家咧，佢係唔需要好多顏色。我而家咁多顏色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就唔係嘥嘅，因為佢深淺啊各方面咧，佢係即係有困難嘅，因為佢唔可以 mix。但水彩你可以加唔同嘅水啊，唔同嘅咩咧，有好多嘅層次。咁所以畫得好嗰個咧，佢真係未必一定係要好多顏色嘅喎。咁我就思考會唔會呢個情形咧喺粉彩裏面都係一樣可以得咧咁。咁其實真係得嘅嚇。我哋要睇嘅咧我成日都講啊嘛，有幾個嘅元素啦，係畫一幅畫。第一個元素咧，按重要性啊去分。咁大家熟嘅都知道，第一就係嗰個畫嘅 composition， 即係嗰個嘅構圖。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個畫嗰個嘅光暗。第三咧就係到個顏色。第四咧先到個 technique。咁 technique 嗰度咧，我而家今日咧就叫你放低咗，唔好理個 technique。你中意點就點，明唔明啊？到你摸到唔掂嘅時候咧，你再問翻我或者睇翻，你就知哦，原來我嗰度有咩喎？咁你個進步層次更快。但係如果你 technique 好好，但係之前佢搞唔掂咧，出嚟你睇唔到，完全唔會一望落去有種驚豔嘅感覺，即係冇嗰啲嘅。咁既然係咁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哋畫嘅時候嗰個理念係點樣樣咧？咁除咗 composition， 其實個理念咧就係簡單到咧係第一，我只係去 convey 個 feeling， 呢個一定係要重要嘅，即係呢個等於一句説話。你説話點講出嚟嘅時候咧，你講得客氣有一種效果，講得粗暴有一種效果，講得或者係溫柔有一種效果。首先你而家畫畫一樣係咁啦，你首先你想畫畫嘅時候，你想表達乜嘢先？咁而咧由表達乜嘢嗰度咧，再決定你嘅顏色或者各方面嘅。咁所以如果咁嘅時候，我哋又開始容易咗少少諗咯喎。譬如今日係一個我想表達啲好 bright、好開心嘅或者好咩，你可能就用啲好暖嘅顏色或者係比較多樣少少嘅顏色，係令到即係成個畫面係好即係五彩繽紛啊咁，會將你嘅 mood 提升。如果今日係一種比較平靜啊咁，你可以用一啲咁嘅藍色嘅嘢或者係灰色嘅嘢去表達，或者用一啲咧比較唔係咁 contrast 咁多嘅色去表達。咁呢個咧就係喺畫書裏面咧好多介紹㗎啦。咁所以其實我想講嘅就係，你首先決定你想用咩顏色先，而要能夠決定到咩顏色咧，就取決於咧你想表達啲乜嘢嘢。咁其實就褪翻轉頭你就發覺好容易㗎啦譬如你就你想表達啲咩，就取決於你今日嘅心情點噃。你心情唔 like 咁，你畫出就唔 like 咯。你今日今日好溫暖、好過癮啊，好乜啦，咁又係有啲唔同喎。首先你 set 好晒呢啲嘢先，咁你然後先至開始落筆，咁其實就 OK 啦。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就到嗰個光暗啦。光暗咧就其實係
我成日都解釋啦一定有一個最光嘅地方，有一個最暗嘅地方。咁意思即係話喺成個顏色裏邊咧，佢有最淺色嘅地方，有一個最深嘅地方。我哋擺就最淺色呢邊啦，最深色呢邊啦。其實最深啲、最淺色嗰個 value， 即係個光暗度咧，都希望喺一幅畫裏面同時出現。咁佢咪解決咗咯，係嘛？咁所以你畫完成幅畫嘅時候，你覺得我呢成幅畫咧已經係好淺色㗎啦。咁你不妨咧喺某個地方咧，最重點嘅加一個深色嘅地方，吸引你目光。調翻轉頭全幅畫已經好深色啦，就喺一個某個地方加點最白色或者最淺色嘅 accenting 嘅顏色，咁就成個畫咧就脫胎換骨㗎啦。咁一嚟到呢度嘅時候咧，你發現會出現呢個問題㗎啦。個問題就係呢個色咧，除咗黑色，除咗白色嘅全部嘅色都係混混沌沌，唔夠深啊，唔夠淺啊。咁如果你去到嗰度，突然間發覺好似爭咗少少喎，唔得喎，咁嗰個就係時候你要添裝嘅時候啦。即係你買一盒顏色好深嘅，又買一盒好淺嘅。第一去到嗰啲咧，如果上網買咧，就可以好貴都得嘅，係嘛？哇！真係幾十蚊啦先至一支咁嘅 stick 又唔定啊乜嘢。咁你又未試過喎，咁你覺得學啦咁嘅嘢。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買深色淺色咧，咁我就已經有經驗啦，就係嗰隻 Art Spectrum， 佢都係一個 semi， 即係就半軟硬嘅。咁嘅顏色，佢有一堆係好深色嘅，一堆好淺色嘅。咁買嗰啲係所費無幾，咁但係有咗嗰啲咧就如虎添翼啦。你又覺得哇，真係爭好遠喎！喺平幅畫裏面，我就咁加嗰少少裏面咧，已經係好精彩啦。咁呢個係另外一樣嘢啦。咁其實而家咧一講到色，你用幾多色咧？其實用個色咧，不如俾多張紙好唔好？白紙。要咩色？白紙。幾多張啊？有。咁其實咧，我就呢度咧參考咗咧，即係個 watercolor 佢哋嗰啲人咧，佢點樣去做個 watercolor 咧？咁其實咧，佢係會利用好多灰色嘅，好多灰色。咁或者呢個灰色一去到灰色咧，有一樣好緊要，你自己要學識呢樣嘢。究竟呢個係一個 warm 嘅灰定一個 cool 嘅灰？明唔明啊？即係你最好就喺呢個地方去遊走。即係意思同樣complementary colour 兩個啦，但兩個都係 same quantity 嘅時候咧，咁嘅時候咧，佢可能係一個中等嘅灰，即係不偏不倚嘅。但係如果你 cool 嗰邊咧多啲，或者 shadow 嗰邊多啲嘅色咧，佢變咗一個 cool 嘅灰。但係如果係光嗰邊嘅多啲咧，就變個 warm 嘅灰。咁如果咁講，我哋咪3個色咪搞掂咯。希望我將佢簡化到最簡單最簡單。舉例我隨意啦，譬如有一個黃色，咁大家都知道黃色 complementary colour 咧，就係呢個黃色啦就係 violet 嘅咯喎。咁我就攞個 violet 啦攞個 violet，咁一個呢個 violet，OK， 咁就當呢個深少少再深少少，呢個之外咧，就算啦，唔緊要啦，得啦，有佢呢個啲。咁所以如果以嗰個咩嘅時候咧，呢兩個咧就啱啱喺個色板裏面咧係相對㗎啦，即係呢個對呢個係相對㗎啦。咁即係意思話呢個同呢個咧，大家配搭係最好睇㗎咯喎。咁調翻轉頭，如果呢個咧溝落呢邊，呢個又溝落呢邊，咁佢咪出現個灰色咯？咁呢個灰色究竟佢係 warm 定 cool 咧？咁嗱，你唔使一定解答。總之個灰色，如果你嗰幅畫裏面咧個主要係類似呢類嘅色咧，咁你首先搞掂一個灰色先。咁而按照你認為嗰個灰究竟係 warm 定 cool？如果想佢 cool 啲嘅時候咧，你咪喺度加啲藍色落去咯。加藍色咯，嗱咁你即刻睇到咧，呢個灰咧就變咗好酷嘅灰啦。但係如果你話我覺得呢邊唔好，我想佢 warm 啲喎，咁你咪加啲屬於黃色嘅嘢落去咯。咁你喺呢度如果加啲嘅時候咧，咁呢個灰咧
就變咗 warm 好多個灰咯喎，明唔明啊？咁所以一個你控制嗰個即係 color temperature 咧，即係先頭我哋話講 value 啦，即係光暗啦。而家咧就覺得另外一樣嘢緊要嘅咧，就我哋要曉得去使用個 color temperature 啦，即係咁係一個 warm 嘅 grade， 一個 cool 嘅 grade。當你一搞掂呢兩度，加埋個 value 咧，你其實成幅畫所有嘅已經 set 定晒㗎，係啊，即係已經冇走雞㗎啦，已經實喺嗰度㗎啦。不過你點樣個 composition 點啊？你個想畫嘅嘢係點？嗰啲係後話。但係呢啲已經係基本係最基本嘅嘢。咁當然啦，你如果做呢啲嘅時候，你可以用手咧將佢咧係捽咗佢。咁你會睇到呢個咧就係一個好 cool 嘅灰啦。如果嚟到呢邊嘅時候咧，佢呢個 warm 嘅灰咯喎。咁其實嚟講就已經搞掂晒我哋想要嘅嘢。當然亦都唔係咧，一定睇住呢度就不變嘅。有時黃色我唔中意用個黃色，我中意用呢個黃色咧，得唔得咧？或者我想用一個淺啲嘅黃色，得唔得咧？得㗎，係嘛？但喺咁嘅時候咧，如果我用翻呢個嘅，用一個淺嘅紫色，咁佢咪又去翻好似呢度咁咯。嗱，我用翻一個更加淺嘅呢個咁嘅淺，呢個淺，呢個呢個更淺啦嚇，用一個咁睇嘅時候，好淡嘅色，其實又 create 到同呢度嘅 issue 一樣咯。你可以再將佢變 cool 啲，可以再變 warm 啲，咁又得。咁跟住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大家成日都問啦，我應該用乜嘢顏色紙啊咁？咁如果呢個 concept 一明嘅時候咧，你用呢個紙又得，你用呢個紙都得喎。只不過你將個黃加落去嘅時候，或者將個深色嘅加落去，加多幾多啫嘛。咁所以紙加顏色加兩三個顏色就已經搞掂晒我哋要嘅嘢咯喎。咁所以可行即係變得非常之簡單啊！咁就唔好諗住哎呀好複雜啊，又唔知咩色啊、騰西雞啊咁樣啊。咁當你一掌握咗呢度咧，你就可以喺佢其他嘅地方咧，你作出一啲 variation 啊嘛。嗱，咁如果再表達得清楚少少嘅時候，我如果用一個好淺嘅黃色喺上面，好淺嘅喺個黃色喺上面，咁呢度咧就用翻一個另外一個較深嘅紫色出嚟，個效果咧，其實咁樣我覺得呢好鬼賞心悅目嘅已經，因為好過癮嘅已經嚇。咁我哋盡量多數咧都唔會捽佢嘅，因為一捽佢咧佢就冇咗嗰種好靚啊，即係好嗰種嘅感覺。咁所以呢啲色咧，嗱你仲可以將佢再較淺啲又得。呢個喺某啲時候咧，你再可以將佢咧較紅啲又得。嗱，所以一去到某個階段咧，你突然間你就超越咗一啲我正話講嗰啲 theory 啦。其實你中意加咩色落去都得，但係呢個點加個技巧咧，你要睇翻我原本點講，同埋咧你 practice 多啲，你就會出現呢個效果嘅。咁所以其實來來去嗰幾樣嘢其實係好 simple 嘅，但係你要真係 master 到佢，同埋識得點去靈活運用，咁就要經過好多嘅 practice 同埋經驗咯。咁甚至我而家好多時都唔夠黑，我需要黑嘅，我淨攞黑色。嗱，我之前講你盡量唔好用黑色啊，咁的確啊，黑色係好鬼麻煩嘅，係好肉酸嘅。但係咧，當你喺某啲時候唔夠光，適當咁運用少少黑色咧，可能又得到你所要嘅效果咯喎。特別咧呢啲顏色咧，其實佢係會同個紙咧有個 interaction 嘅。咁佢個 interaction 係點樣 interact 咧？咁就種紙唔同啦，有粗有幼嘅紙，各方面都唔同。同埋喺呢啲情況底下咧，你會發覺我哋喺上面嘅筆法咧，得出嚟嘅效果又係有唔同嘅嘢嚟㗎咯喎。譬如一塊葉咁講啦嚇。
呢塊葉如果想加咩色啊？試下用翻黃色啊，加塊葉嘅顏色落去啦。咁睇到嗰個葉咧喺呢個時候咧出現嘅一啲效果咧，你覺得又好即係好舒服喎、咁再加啲其他嘅再細緻少少嘅嘢啦，譬如我哋加個葉馬之類嘅嘢啦嚇，咁呢啲咧就任得你自己點樣去配合，點樣去做啦，冇一定叫啱定唔啱，即係成個都係你 explore 嘅一個可以話係世界嚟嘅。咁於是就會慢慢咧，你做得多咧，就形成你自己嘅 style 啦。咁你有你嘅 style咧，你先再講個 technique 啊，點先畫得更似啊咁，嗰啲係慢慢去處理嘅。咁所以咧就唔需要執着就咁樣。咁所以你正話講咗咁耐咧，其實講嚟講去就講得好簡單咯喎，即係淨係需要 control 嗰個 color temperature， 同埋咧你嗰個 mood 同埋少少 composition、少少 value， 咁就已經可以做到一啲好睇嘅嘢咯喎。咁另外一樣嘢想交代嘅咧，就係咧，我哋好多時就唔記得咗嗰個嘅方向。呢個咧就大家係好多時都唔記得咗唔記得咗嗰個做法。我用黑色咧比較容易少表達啦。咁方向係乜嘢意思咧？咁我成日強調咧，就係一樣嘢咧，佢一定係有一個方向感嘅。我就俾個名佢就叫做edge direction 啦。呢個係我自己 create 出嚟嘅名嚟嘅。咩意思咧？即係話啲光喺呢邊射過嚟嘅時候咧，呢邊嘅光咧就梗係光啲嘅。咁呢邊咧咁射過嚟嘅時候咧，嗰啲光一路散過去啦。喺呢個 edge 嗰度咧，個光就叫轉彎啦。即係 edge is where the light turns the direction。咁所以即係話，如果要畫呢度嘅時候咧，你就要利用，譬如我用黃色表達，你比較容易睇啦。畫呢個嘅時候咧，就首先要表達咧呢個嘅邊啊，呢個邊咯。但係呢個邊唔係死喎，呢個邊係生過，因為呢度咧係有一個由深對淺嘅 edge direction 喺呢邊。咁而呢個邊咧，亦都係可以咁樣去表達咯喎。係啊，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呢個 edge direction 喺呢邊嚟嘅喎，因為呢個係 where light turns corner 嘛。咁所以咁簡單嘅一塊一個平面，你要用呢個方法表達嘅時候咧，佢就已經喺幾筆裏邊咧，就表達咗一樣嘅都幾似嘅嘢啦。因為你嘅 direction 冇錯，但係嗰陣時如果你搞亂咗個 direction 咧，佢特別就變咗唔知係乜嘢嚟㗎咯喎！你完全唔覺得佢好古怪㗎咯喎！咁所以呢個咧就每一樣嘢咧，希望大家畫嘅時候咧就 ask 一樣嘢，就 where is the edge direction？ 咁我而家嗱用呢個咧，我就求其嗰日喺電視嗰度 YouTube 咁我就攞咗求其 capture 幾幅畫出嚟。咁我唔知要 send 俾大家，好似好似咁樣啊，即係如果咁啦嚇，好 simple 嘅，好簡單嘅嘢。咁你都唔清楚嘅咁，就係唔清楚就係佢巧妙嘅地方。咁請你咧畫畫嘅時候咧，請你眼蒙蒙，唔好睇得咁清楚，蒙蒙眼。因為當你一蒙蒙眼嘅時候咧，你就會睇到嗰個佢嗰個整體嘅顏色啦，你會睇到比較大件嘅 composition 啦，你會睇到個 value 喺最重點喺邊度啦，同埋好容易咧就睇到 color temperature。咁其實你一蒙眼嘅時候，所有呢啲嘢咧就係變咗好容易啦，咁當然咁亦都唔係話咁即係做點做都得啦咁所以我就試下咧用呢個方法，睇下我哋能唔能夠好容易可以表達到呢樣咁嘅東西。嗱咁我擺喺度，我隨意嘅啫未必一定得，我又冇試過。
咁你而家咧就畫之前咧，你就亦都有少少分析嘅，即係呢個顏色係乜嘢啊？咁佢好似偏藍色嗰邊喎，係咪啊？咁藍色嗰邊你睇下，藍色嗰邊就屬於呢啲嘅色，藍色、紫色啊嗰啲嘢咯喎。咁而咧佢好似咧就冇乜complementary colour 喺度嘅。咁可唔可以成畫咧？咁你於是乎咧，你就集中翻喺呢邊嘅色啦。咁你就其實放開懷抱，隨意啦。咁如果你要佢比較容易啲 unify 咧，你咪用翻一個咁嘅顏色嘅紙，最好揀一個中性嘅紙，將佢加深減低個天，即係深同埋淺加俾佢。咁咪已經解決咗個問題咯。咁如果喺咁嘅情況下，啱啱好啦，有一張咁嘅顏色嘅紙，咁我試下用呢張紙啦，係嘛？嗱，我好粗略去做啊。咁第一件事咧，你就係譬如用一個我寫藍色啦藍色啦。咁我就係隨意嘅啫。個藍色，所謂隨意咧就係水係藍色噶嘛。咁所以咧嗱，你睇我每一次開始畫咧，我都係用一個Ash direction 嘅方法去表達嘅，即係嗱呢個水我成日話必要畫得平啦，咁呢個希望佢係平啦，所以都唔係話太過嘅嘢。但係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如果你嗰個 stick 係直嘅咧，你咁畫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好直嘅。咁嗱，你睇下呢個你唔好以為係好簡單喎，我畫咗幾筆，睇唔睇到咧？呢個 H 啦，下面咪 H direction 咯。係嘛？佢有個 shadowing 嚟嘅咯喎，即係一有 Ash 同埋 Ash direction 咧，嗰樣嘢就變咗立體啦。而家任何嘢咧，乜都未有嘅時候咧，就叫做一個 shape 一個形狀。一加入陰影嘅時候，佢就變咗個 form， 係有形有體立體嘅東西。咁所以而家喺呢度就已經你可以話已經有水啦，已經係水嚟㗎啦。嗱，大家睇已經知道水嚟。咁當然啦，個水嘅顏色未必準確咁你亦都可以將個紙擰轉嗱，我正話就冇擰轉到啦。而家咁咧係一個 parallel 嘅情況。你畫多幾筆咧，你慢慢咧就發覺你想要嘅嘢就出現咯喎。咁喺呢個時候，你慢慢去做呢啲嘢咯。嗱，嚟到下邊嘅時候咧，佢嘅色係好似稍微轉咗少少啦，轉咗少少，好似有啲紫色咁上下啦。咁你亦都可以用同一個方法啦。咁等佢中間咧係大家 merge 落去，咁係好溫柔嘅，用手輕咁掃。咁記唔記得嗰陣時講過凡係畫親一個畫咧，你上面下邊有心思咁畫 scenery 嘅嘢，咁你咪而家係又用翻同一個嘅方法係做翻同一樣嘢咯。咁佢而家呢度咧係有少少好紫紅色嘅咁，嗱我隨意啦紫紅色。你咁睇咧，呢個係一個立體嘅畫面嚟嘅啦，已經有立體㗎啦。即係其實裡面嘅嘢我可以慢慢調校，但係無論點都好咧，呢個 colour blocking 同埋有 shadow 有 abstraction 咧，佢已經係一個立體嘅畫面。咁你再喺裏面咧就做啲佢 detail 嘅嘢啦。譬如呢個而家紫色啦，咁我覺得用另外一啲嘅紫色去將佢呢個天咧係慢慢將佢混和。呢個就係我哋混色嘅時候咧嗰種好嘅方法啦。當你一混嘅時候咧，嗰個色咧就變得溫柔啦。特別如果你畫天嘅時候咧，如果你手乾淨啲畫啦咁手要乾淨。畫天咧，你可以咧，OK， 嗱，你輕輕將佢做佢嘅時候咧，咁佢咧喺個天咧就柔和好多啦。咁但係下面水咧，我特登就唔好捽佢嘅，唔捽佢就好似有啲 ripple 咁樣啦，係咯。咁呢啲冚唪唥都係你畫得多嘅時候咧，你就唔使去入邊咩去考究啦。甚至如果你色你覺得未夠深、未夠咩嘅時候咧，你可以隨意喺呢度攞一啲類似嘅顏色，將佢較 warm 啲啊，較深啲啊，即係其實就係任你嘅如果你當佢較深啲嘅時候咧，你可以將佢變為一個灰色，就用 complementary colour 加落去咯。
咁佢就自然咧就變向黑色嗰邊走㗎啦。咁所以而家畫到呢度嘅時候咧，咁佢亦都有個有個山啦喺度啦。咁個山咧，咁你咪亦都咁咯。嗱，你有一樣留意，有冇留意我每加一樣嘅時候咧，佢都係用一個有 edge direction 嘅嘢。edge 咪喺呢邊咯，個 direction 向呢邊咯。呢度又係啦，但係呢度嘅時候咧，佢有啲模糊喎，咁啊容易啦。話清楚就咩嘢模糊，咪根本變咗模糊咯，係嘛？即係變咗好似咧喺咁嘅情況底下咧，你基本都唔係好使去真係小心諗佢係要點啊。總之你就差唔多咁就得㗎啦。咁嗱，而家我冚嚟用一個 plain 一個色，你個豐富咧，而家另外啲色咯。sorry， 你想佢係比較光啲嘅或者咩啲嘅咁你就可以隨意咧運用你嘅想像力㗎啦。嗱，譬如我想將佢加紅啲嘅，一到呢啲情形底下咧，有冇留意？我唔會講加個啡色落去啦，加個咩色落去？你唔用嗰個 term 嘅，你如果用嗰個 term 嘅時候咧，你其實就話下你都唔知自己講緊乜嘢㗎啦，因為大家都好似咩啊即係咩嘢叫做啡色咧？咁其實啡色有好多種㗎嘛，係嘛？咁其實 in fact 啡色咧就係 orange red 嘅一個 tone 或者 shadow 啦，shade 啦。咁喺呢個時候嗱，加咗個小紅色落去，再加翻少少藍色落去。叫 orange red 對面藍色嚟㗎嘛，orange red 嘅 tone 加呢個咪變灰色咯。咁所以有好多時咧就會要問呢個究竟咩色啊？咁其實我都唔知佢係咩色，但係 by theory 咧呢個色加佢 complementary colour 加佢咩嘅時候咧，佢就會出現你要嘅色㗎啦。咁嗱，而家睇下呢個咪嗰個效果咯。即係比如你唔使認佢係咩色，你知道又唔好話山就一定係啡色，又唔好話樹一定係綠色。樹好多時都唔係綠色，喺某種情況下完全都唔係嗰啲你要嘅嘢。咁但係你留意一樣嘢，如果顏色變 combination 嘅時候咧，佢出現嗰個 complexity 咧，又會啱啱係反映到山啊、水啊或者一啲唔係 homogeneous 嘅嘢喎，因為我哋而家所面對嘅嘢。有幾多係 homogeneous 咧？仲有呢塊平面，即係冇畫面嘅時候咧，係 homogeneous 嘅。其實都有嘅，佢都有反光，有嗰啲嘢㗎。所以如果你完全話咁就叫 homogeneous 咁咧，就世界上冇一樣嘢係 homogeneous 嘅，全部都係幾種色嘅混和啊咁樣嘅。咁所以而家喺呢度嘅時候咧，嗱，跟住我就用佢手指去 make 一啲 mark。make mark 係咩咧？其實而家我 so far 做咁多樣嘢都係 make a mark。咁 make a mark 係完全冇 limitation 嘅。用手指又好，用頭髮又好，用個頭又好，用個刷又好，用個 tissue 又好。當然每一樣嘢都有佢嘅好處同唔好處啦，係嘛？嗱，好啦，調翻呢個藍色好似有啲古怪喎，係嘛？咁就因為我話水係藍色嘅啫。但係其實佢就唔係藍色，佢亦都唔係咩色，佢又係一個灰色。咁既然係咁嘅時候，你咪藍色就對翻一個 orange 色，佢咪出現呢類咁嘅色咯。咁喺個情況底下，深刻你咪揀一個 orange 嘅 derivative 啦。咁如果你話我都唔知咩叫 orange derivative， 咁樣嘅時候你就要讀翻最基本嘅嘢啊。咁呢個係一個 orange 嘅 derivative 係 orange 嘅 tone， 咁啊加入嗰個藍色嗰度。用翻同一個技巧掃落去咯，但係每次做嘅時候咧，其實有少少你唔會肯定知道咧嗰個效果係點嘅有時會好，有時會未必好。咁但係唔係一畫咗，哎呀死啦唔得啦，錯咗啦咁又唔使咁緊張嘅，唔得咪加個第二樣咯。呢個又係類似嘅嘢啦咁所以其實咧，用不同嘅方法咧去 explore 同一盒顏色佢嘅即係裡面嘅嘢。嗱，咁我而家加落去，其實我加我都未知道係啱定唔啱㗎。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咧，我加呢個，又可以加一個比較
藍少少嘅咩啦？嗱，而家加得啱啦，就出現個灰色啦。呢個有個灰色啦。咁但係究竟呢個灰色係咪你想要嘅灰色咧？啊，你問下自己咯喎。呢個灰色係究竟係你想要個 warm 嘅灰，定一個 cool 嘅灰咧？嗱，跟呢度咧上面比較 warm 啲，下面會 cool 啲嘅。咁如果跟佢咧，你可能藍色用多啲啦。但係如果喺個實際上面，你覺得我呢個色已經係咁啦，呢度係同呢度有影響，我想要 warm 啲咧，你咪 keep 住嗰個方法咯。甚至用到呢個時候咧，你加多少少紅色嗰邊嘅，咁你加到紅色嗰邊嘅時候，你又揾一個適合嘅紅色啦嚇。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就並非一概而論嘅。即係其實講緊咩咧？簡單就隨得你，你中意點就點。即係講到呢度就好似好怪咁啦，即係你又梗係啦乜啦咁。但係其實去到最後咧，你如果用呢個好似我哋一路畫一路講，好似細個嘅時候一路畫飛機大炮咧，一路已經講個故事嘅。佢又飛佢又炸佢啦，又咁有呢啲咁嘅嘢啊。咁所以嗱，如果嚟到呢度嘅時候咧，成幅畫咧都已經好似有少少成形啊，即係慢慢褪啊。由啲顏色啦、color temperature 咧一路褪到咧你想要嘅嘢，就唔係一定 copy 人哋嘅。啊，如果呢度嘅時候去到咁遠啦，佢色開始 cool 好多嘅咯喎。咁呢個係中性嘅咩啦？咁我咪要加到 cool 啲嘅，係咪？我加個藍色落去咯。咁所以藍色你就要加個藍色啦。究竟邊隻藍色啱咧？你就要自己知道啦。藍色有幾種，詳細唔講啦。有啲藍色咧係 cool 啲嘅，有啲藍色咧就係近嗰邊嘅，即係兩種嘅。咁你睇下你自己想加邊個藍色啦。咁 obviously 呢個藍色咧就係一種比較係比較深色，即係窄啲嘅藍色啦。嗱，咁樣一路上去。喺呢度，如果你擔心係咩咧，用翻隻淺嘅，咁慢慢係由翻一個你想要嘅一個口感，吸引類似啲咁嘅嘢咯，係嘛？即係變咗右翼都唔好對自己要求咧。哎呀，即係咁樣好靚啊，或者好唔靚啊。其實冇需要分靚唔靚啊。你總之就係畫完之後，自己覺得開心，賞心悅目。如果你覺得呢度係唔夠紅嘅，加啲紅咯。紅唔夠嘅，你又覺得應該淺色啲嘅咁，你咪加啲淺色啲嘅咯。呢個橙啱嘛？橙冇啦，粉紅啦，加埋粉紅啊。總之咧，嗰樣嘢你加下咧，你就會好陶醉，即係你 drag into 嗰個咩啦嚇。咁所以其實畫我嘅畫法咧，我就類似係啲咁上下嘅嘢。總之你唔啱你就去慢慢將佢一係加深，一係減少，一係俾一啲 mark，或者俾一啲類似嘅嘢，甚至你手利用個手污糟嘅地方，去再加深呢啲地方。得出嘅效果就可能係啱你要嘅效果。咁呢個你畫得多，你就慢慢會知道想要點做嘅。水係點嘅 texture 咩，咁又最後去畫埋呢個嘅船仔啦，係嘛？咁好多人都好緊張要個船仔啦。不過我哋冇深色嗰隻，冇深色嗰隻，用灰色啦，就咁啫啦。船畫船嗰陣時，我哋成日都咁噶啦，係嘛？畫噶啦。知唔知啊？佢大約係咁上下嘅啦，淺嘅地方。好得意畫下，我就覺得係你應該唔記得咗你喺度畫畫，你只係喺度 enjoy 緊嗰個，即係嗰個顏色嘅配搭啊、深淺啊，或者咩嘢嘢你都唔記得咗你想要嘅係咩嘢咁但係水係大約係個情點嘅咧，有少少乜咁咪有船咯。
咁啊，嗰個當完成啊，都幾好啊，咁咪睇下咯，中意咪中意，唔中意咪求我哋波。好 enjoyable，我覺得嗱，我就唔係 mean 即係話打撩要玩得好好，而我覺得即係我想 show 俾你睇嘅，即係你成個過程你可以點去 enjoy 佢，咁就夠㗎啦。你畫完啊，好開心，仲想要啲咩啫？咁基本上就係今日我想 show 呢啲嘢俾大家睇，咁變咗你可以咧去順流去運用呢啲顏色，咁亦都同時間咧要做下少少出。可唔可以借你？未得，就爭少少。唔係，而家你再靚得滯，真係唔係幾好啊！唔係，你再靚一隻，我可以畫唔到啊！咁呢個咧，升級啊！呢度咧，其實佢仲可以有少少，高級花有少少咧係技術嘅，即係佢。咁但係亦都要咁喎，即係要配合翻咧我哋見到嘅嘢嗰個實際嗰個喺即係個 scientific basis， 佢應該係點樣嘅顏色啊？咁就唔係話天馬行空，你中意亂咁嚟乜咁又未必得喎。咁所以通常嚟講呢個山咧係接觸水個地方咧，佢係深色啲嘅。咁呢啲你咪畫多啲，你就知道係點㗎啦。咁呢個又將個藍色再深啲，咁就其實我就想俾大家睇到係好隨意嘅嘢嚟嘅，即係唔好有壓力咯，好隨意，好隨意。你中意點就點啊！咁而家都未加任何 detail，呢個其實唔夠深色。呢個唔夠深，呢個應該有個深色。好啲嚇。所以亦都唔好怕用黑色咯，即係黑色喺某啲時候咧係佢需要噶嘛。但每一次畫嘅時候咧，你 make sure 佢個 edge direction 啱嗱，正話 edge direction 唔啱啦，而家教翻正個 edge direction 咧，佢個樣又對路啲㗎啦。咁呢個咧就係你慢慢去 shape 好自己嘢啦你中意畫個人都得嘅，釣個魚咁睇你個心機係點㗎咁又唔係千祈唔好話靚啊，唔係千祈唔好話靚，其實就唔係好靚。簽翻個名先。其實唔係，我唔使簽名畫得唔靚啊，因為太過隨便。想話抽簽邊個人添？因為太過隨便啊，太過隨便。要簽名。係啊，唔係真係好，真係好有感情。我只係即係想 show 俾大家睇咧，你點樣 enjoy 佢啊？明唔明啊？我唔係話幾靚啊，又話幾咩就入咗個景色裏面。即係唔係咁樣樣咯？你總之你想就係即係你想 enjoy 佢，咁啊加減啊，咁你就會慢慢得到你要嘅嘢㗎。咁啊好過癮啦。係啊。算啦，簽個名啦。好想俾人睇啊！好想俾人睇啊！使唔使用呢啲？好雜㗎，呢個。咁跟住咧就今日係幾19，即係我中意咧就20、25、05、19。好咁啊，算你交功課啦。唔好，我係即係失禮咗今次，即係我原冇 plan 係點畫嘅。可唔可以借翻件佛嘅咧？送俾天運。你唔介意啫？哇！影張相先。你唔好咧，以後一影出嚟啊！哇！你想落畫啲咁嘅嘢俾人著上，影張相拎走一齊陳老師，哇！原來真係好靚喎，襯埋啲衫，好靚哇！襯埋啲衫啲色，好哎呀！靚咩真係？好靚啊，係啊，係啊，因為天偉幫我哋做平方，幫我哋組織。係啊，因為咧我咧有一幅有一朵花，我想畫咗好耐，但我不知從何入手。我想俾你睇睇，如果係你，如果係你，應該係點嘅？就係呢一朵啦。
茶花嚇，呢隻山茶呢隻就睇茶花。 OK，我真係唔知點落手。重返嘅分辨即係又講啊，呢個又多出嚟㗎啦嚇。用我呢張，不如我用白色。用白色啊！要呢種要用白色，因為佢粉色。唔係，我即係用翻白色，中意呢啲。係講最基本嘅嘢。因為你如果要畫一樣嘢咧，或者畫花咧，你想要知道呢個花咧係一個立體嘅嘢，你唔能夠想像佢一個平面，咁你就畫唔到㗎。但係立體嘅嘢咧，佢光暗就唔同，咁你要 study 一下咯。你睇下，你有冇隱隱約約見到有個圈啊？係啊，喺度啊。係啦，嗱，咁所以而家呢個花咧，我估計佢係一個咁樣嘅嘢。咁如果係個咁樣嘅嘢咧，嗱，我用另一個角度睇啦，其實係一個咁上下嘅嘢嚟嘅，中間係有一個咁樣嘅，咁光暗咪清楚咯。聽得明啊？即係咁嘅時候，如果光喺呢邊嘅時候，光暗咪知道呢度個 edge direction 深色。深色線。因為咁嘅時候咧，你就可以 define 到 edge direction 啊嘛。係。即係話點 define edge direction 咧？呢個 edge direction 咧就向呢邊嘅，到呢個 edge direction 向呢邊嘅。但係佢呢個 edge direction 咧，呢邊就向呢邊嘅，呢個就向呢邊嘅。但嚟到呢度嘅時候，呢度冇咗㗎咯喎。明唔明啊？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呢個 edge direction 嚟咗呢邊㗎咯喎。嚟到呢度嘅時候 edge direction 喺呢邊㗎咯喎。咁呢個咪變咗個立體嘅嘢咯。嗱你睇，嗱你點睇佢就係咁啫嘛。係啊。即係個基本大處就係咁啊。咁但係如果實際咧，佢再 break 開嘅喎，呢度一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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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每一範到時你每一範再畫落去咯。嗱，我哋你畫知唔知？咁咪要畫好耐。唔會，咁畫就反為唔。